嚟到第二集咧，我又繼續揾翻阿 Gary 講啦。咁啊嗱，上集咧我哋講翻嘅嘢咧就關於啲理財概念啊，即係就算係本身係新嚟加拿大嘅，或者係咧喺加拿大住咗一段日子啦，咁啊本身原來唔同嘅理財咧都要有啲 tips 係要注意嘅。咁今集咧主要咧集中咧就好似承接翻上集咁啦。嗱，大家都知道咧，我近期或者香港啦，都成日咧圍繞住一啲唔同嘅 ETF。咁啊，但係原來加拿大咧都聽翻唔少嘅一啲朋友咧都牽涉到一樣嘢，我都冇嘢去諗㗎啦，我啲錢都擺到 GIC 度啊。咁有啲咧就會講話，其實咧啲銀行都要有時會 sell mutual fund，或者可能要有啲 ETF 有介紹啊。其實我完全都唔知咩嚟嘅。咁其實咧本身就阿 Gary 你本身都咁有經驗啊，10幾年經驗係咪？係10呢行年咁啊，亦都好似承接翻我上集講咗啦，有7億嘅 client base 嘅管理嘅資產，咁應該你見嘅唔同嘅客戶咧都有唔同嘅需要啦。咁你普遍嚟講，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唔同嘅年齡層面或者大概嘅背景咧，佢哋係會點樣分配係佢哋嘅 ETF 啊、mutual fund 或者係 GIC 咧？係啊，即係多謝晒啊莊主咧，再次歡迎你係。咁就我會覺得話，即係其實冇錯，而家越嚟越多嘅即係市面上有唔同嘅選擇啦。咁其實有即係在於我過往嚟講17年嘅經驗咁樣，都有見到有啲唔同嘅客人有唔同嘅需要。咁主要嘅一啲比較上咗年紀嗰啲就即係普遍話唔想搏嘅客人咧，就佢哋就比較中意啲 GIC 嘅，因為咁但係係咪代表 GIC 就一定啱咧？就唔一定嘅，因為佢 depends on 佢哋本身嗰個嘅 income 嘅 structure， 因為有好多時即係當你話去到65歲，因為有時如果係話客人攞超過收入超過8萬9萬咧，就有一樣嘢叫做 OAS clawback 嘅。咁我哋好多時坐低嗰陣時就會同客人咁講話，其實當你如果你嘅儲蓄有即係 non-registered account 以外嘅，甚至乎啲另外啲收租物業有其他嗰啲嘢超過嗰個咁樣咧，你好容易就高應住一個即係你做嘢嗰陣時就俾足稅，但係你退休嗰陣時咧就攞唔翻你應該嗰啲老人金嗰啲生果金嗰啲咁樣係，即係會有一個好唔公平嘅。即係簡單啲講，你可能咧即係年青嘅時候，仲或者未退休嘅時候咧，可能你嘅收入咧就冇你原來退休嗰陣時咁高，係咪咁啊？冇錯，可能退休加埋收租或者去整合翻嘅時候，原來你個 asset 大過你本身揾食嘅時候嗰陣時多，咁就好多福利都冇咗啦。冇錯啦，係啊，因為政府嗰個嘅概念係一個均富嘅一個嘅概念嚟嘅，即係一個社會主義啦，我哋就即係劫富濟貧嘅一個嘅 idea。咁但係其實即係你話公唔公平呢個係第二樣嘢啦。咁但係即係我哋而家面臨嘅情況就係一個咁樣嘅稅制。咁我哋點樣可以efficiently 去做？咁所以就話 go into 即係剛才嘅問題就係有時有啲客人會話做GIC 又好。就轉做一啲另外一啲 mutual fund classes，咁其實普遍嚟講係常用嘅咧係 mutual fund 多嘅，咁 ETF 係一個比較係近即係呢10幾20年一個比較普及啲嘅一個，隨着啲 investment knowledge 嚟講，我覺得其實普遍我留意到加拿大嘅投資嘅知識嚟講 investment knowledge 咧。同香港比起上嚟咧，香港係多啲嘅。香港嚟嘅朋友，所以嚟到嚟呢度咧，即係好多時嘅朋友都容易啲會，即係對個投資理財嘅 idea 比較 receptive 啲。咁如果話揀 ETF 同埋 mutual fund 嚟講，其實我會覺得話ETF 就比較係自己選擇多嘅，因為有啲客人會用一個自己買賣股票交易平台嗰度去揀 ETF，咁揀 ETF 我會覺得好似話。即係自己打麻雀嗰種咁手癮，定係你想話請啲朋友幫你打咁，即係咁請槍打完之後佢賺嗰啲就可以又幫你咁睇住。其實個 mutual fund 嗰個嘅互惠基金嗰種咁樣係 more or so 即係 more or less，因為有好多時話客人對於呢方面唔了解，就想話揾個專業嘅基金經理去幫你睇住咁嘅意思嘅。咁你 mutual fund 方面咧，其實你有講話可能。普遍如果 GIC 第一個概念唔做 GIC 就會撥咗落去 mutual fund 啦。咁有冇話可能有啲 example 就係邊啲年齡層面嘅人通常佢哋會係揀嘅 mutual fund 嗰個嘅選擇係邊一類型嘅會多？係啦，因為嗱我諗話即係我哋講話 mutual fund 同 ETF 呢個係一個嘅 asset type 啦，嗰個界定咧，其實因為
本身 mutual fund 都有分好多唔同種類啦。mutual fund 可以擺落去免稅嗰個投資戶口㗎。係啦，即係通常即係所有嘅唔同嘅種類嘅，即係之前講過啲 registered plan 嗰啲咁樣係通常全部嗰啲嘅分數應該會 qualify 可以擺去唔同嘅 registered plan。Okay. 但係我講話嗰啲，因為每一個 mutual fund 又好，佢哋都有分即係低風險、中風險同高風險，即係同埋唔同嘅 profile 嘅 mandate，有啲係 income 嘅，即係 conservative income，有啲係 balance，有啲係 growth。咁呢個即係當你話作為因為加拿大係比較投資者保障嘅，即係 investor protection angle 嚟講咧係保障一投資者嘅，所以因為就正如剛才講話，加拿大普遍嚟講嘅 investment knowledge 係即係政府係 assume 係會投資者做呢方面係唔了解咁多嘅，所以就呢啲就會變咗係我哋啲有牌嘅有 license 嘅人嘅 fiduciary， 我哋嘅責任要係保障投資者，所以我哋要揀嘅係適合佢哋嘅投資，係要了解佢哋嘅投資嘅需要而 match 佢哋嘅，咁即係呢個係所以話揀 mutual fund 嗰陣時，事實上話你 mutual fund 無論你個即係個，即係好似你咁樣講啦，個 fund 嘅 advisor 係有責任㗎。即係可能，即係你咁樣講法係應該咁樣講，係以我頭先咁短時間嘅消化咧，就係其實你可能個人咧個心好似好進取，或者你個人係好想搏，但係突然間可能你哋亦都有問卷㗎嘛？有㗎。係啊，即係可能你根據翻，哇！陳生你原來你做過問卷咧，根本完全唔適合你而家呢個取向嘅，咁就你就只係可能圍繞翻，因為保障翻個框架咧，就係跟翻佢而家嗰個風險承受力去揀佢應該要揀嘅嘢。係啦，冇錯，我會即係莊主你講得好啱，就好似我會舉例話，即係在於我哋專業人士嘅話，其實即係個牌照方面係真係。即係有時話，如果做得唔好係會被釘牌，監都有得坐㗎。真係呢樣嘢係，因為即係投資損失投資虧損呢啲咁樣嘅話，好多時即係政府係會保障消費者、保障嘅投資者，所以就話即係我哋專業人士係要衡量話究竟嗰樣嘢嘅產品，就好似你有把刀。你俾個細路仔，其實個細路仔個認知對把刀唔識用嘅 ，OK，你教個細路仔佢有咩刀啊鉸剪，佢可以切嘢冇問題。但係佢陣間整損自己嗰陣時咧，你就有問題啦。咁所以我覺得話即係在於呢方面嘅責任咧，即係在於幫客人選擇嘅投資嘅責任咧，係呢個係責無旁貸嘅。咁係啦，有好多時即係如果當你話選擇話有。When you're investing with mutual fund advisor, let's say or investment advisor， 咁呢樣嘢係即係 more or less 係 assume 有個 given 係嗰個offer 俾你嘅 mutual fund 嘅 dealer 係即係有呢方面嘅篩選嘅過程，去幫你做一啲投資嘅 investment policy statement 又好，或者一啲即係啲 KYC 我哋啲問卷嘅嗰種調查，去衡量你嘅投資嘅time horizon。investment knowledge 即係 risk tolerance 等等可以承受嘅風險等等，可以決定最撚尾嗰個 solution 係幾多㗎。咁但係如果另外一樣個問題啦，就係你普遍嚟講，如果因為本身我攞翻香港嗰套嚟，可能大家討論啦。咁因為本身咧，其實 mutual fund 呢樣嘢雖然就話即係叫做有根據翻個風險承受嚟去買賣，咁始終都會有價錢嘅上落㗎嘛。冇錯。咁嗱。因為普遍嚟講咧，喺一啲香港嘅即係唔係所有嘅銀行嘅 RM 啦，但係都係普遍咧，啲人都會接觸。其實買咗 mutual fund 之後咧，都有機會成日調動啊，或者有機會輸嘅時候，講緊個 RM 就會 sell 你去可能買第二隻啊，出入啊咁樣。咁其實普遍加拿大嘅 mutual fund 嘅講緊 turnover，即係成日都轉換嘅情況多唔多嘅咧？定係可能 mutual fund 方面可能一買咗就其實好多時候一擺又擺幾年嘅？係啊，即係嗱呢個嗱我睇開嘅經驗咁樣，即係在於話有時有啲客人嗰啲投資嘅，事實上當然你揾開嘅邊位，即係你話 turnover 無論係在於話個分裡面會唔會話經常去買賣，又或者個 advisor 嗰個即係幫你 offer 個 mutual fund 嗰個，佢會唔會幫你 active 去買賣？其實因為呢樣嘢都 depends，我會有時會覺得話。投資者應該要去衡量話究竟第一嗰個嘅 advisor 嘅無論佢 compensation base， 因為有時在於監管嘅角度嚟講話，你如果係話為咗去買賣嘅分時去攞一啲嘅 commission 咧，如果個 commission
呢個叫做 churning，呢個係犯法嘅，嗯呢個係違反個職業操守嘅，係唔可以咁做嘅。我哋唔可以話哦，劉生你今年買呢隻，出年再買個第二隻咁樣貨嗰個嘅分嘅commission，咁呢個係唔可以咁做啦。咁但係在於話你本身去衡量翻本身有冇實體嘅需要。咁我哋通常會話rebalancing 就即係當你話資產配置嗰陣時，剛才講話好似話4成6成，如果你按照你嘅strategic asset allocation，即係你個資產配置應該要去某個，當你個股票嘅成分高咗啦，即係由4成6成咁樣拉高咗變咗7.3又變到8.2，咁需要去 rebalance 翻 back to 個 original。呢一個反而會有時會 on a quarterly basis or annual basis，即係每季度或者1年去應該要係咁做，因為長遠嚟講係啦，冇錯啦。因為事實上即係會唔會如果啲 mutual fund 如果喺嗰啲就算免稅戶口或者一啲戶口嗰度可能會比較即係咁樣 turnover 高咗啦，會唔會係牽涉到另外啲稅務問題咧？係啦，good question。因為事實上如果 on non-registered account，當佢做一個 rebalance 係會 trigger 嘅。咁如果係話有時話 on non-registered account 嗰啲嘢講緊，所以就應該要個 rebalancing 應該要係 on overall 嘅 picture 去睇。咁即係 overall 無論話即係資產配置嗰陣時應該做個資產配置，你要衡量你自己嘅時間可唔可以，如果係波浪即係波動高嘅時間可唔可以承受到，個風險可唔可以承受到之餘，應該稅務上都 make 唔 make sense for you。即係每個客人如果其實要去咁樣做呢個咁嘅策略嘅話，其實係要即係我哋當然其實要睇更加多。咁即係我會就好似講翻個例子，有時話一個糖尿病嘅人，其實佢係應唔應該再食咁多糖咧？咁就係如果係講佢哋應該要減下，一個高血壓嘅人應該要俾咁多鹽俾佢咧？即係我哋會去調節呢樣嘢，去按照嗰個本身個客人嘅需要而做相關應對嘅措施。咁嗱呢個就另外一個問題就更加直接啦。咁你其實你普遍嚟講咧，而家你所理解嘅 mutual fund 啦嚇，mutual fund 先啦。咁 mutual fund 咧其實係過去嗰幾年咧，其實係咪都幾好表現去跑贏個 index，甚至咧其實入邊 mutual fund 嘅選擇性咧係咪都係普遍都係加拿大嘅股票或者公司為主嘅咧？係啦，嗱我留意到其實即係有好多嘅 mutual fund 其實事實上嘅 performance 嚟講，咁你話想話跑贏 S&P，其實係一個好難嘅一個嘅動作嚟嘅。咁其實如果你講話但係事實上話因為有啲人就係覺得我買隻 ETF 可能就係 S&P 嘅 ETF 已經搞掂啦。係啦。咁點解買 mutual fund 咧？咁買 mutual fund 都希望係唔想理咁多，跟住仲要個 return 又唔差咁樣先係最主要係咁咯。因為咧冇錯，莊主你講嘅就係因為有好多時咧passive，即係而家呢一個有個 question 係類似好似一個 passive versus active 啦，即係有啲係比較主動啲去調節個組合，定係一個被動嘅跟指數嗰隻。咁當然話有啲係人無論係話你可以話 passive 嘅 mutual fund 或 passive 嘅 ETF， 咁即係 OK。當你話可以即係跟翻同步嘅大市係冇問題。咁但係因為大市會有上有落，有時有啲 mutual fund 佢哋嘅 strategy 係會係覺得我哋係 minimize 個即係個 risk adjusted return，咁我哋係即係盡量降低個 beta 咧，即係同大市嘅相同嘅情況係唔同嘅話，咁其實即係在於你組合緊 create 緊個 portfolio 嗰陣時 ，portfolio construction 嗰陣時，你應該要去可能考慮話，我點樣去調節揀邊隻 investment 去可以 complement 你自己，即係可以即係更加好似互補不足嘅咁情況之下，咁我會覺得呢一啲係會比較適合啲，即係 correlation 比較相對冇話連貫，即係起碼上落得唔會話即係某啲板塊嗰啲咁樣會令到你個組合即係一上就大上，一落就大落，即係一個 roller coaster， 咁未必唔係個人都可以承受。咁但係普遍呢幾年其實 mutual fund 都表現都 OK 啊嘛。係啊，其實即係事實上話即係個普遍嚟講，即係我哋都見到過往嘅一個大嘅牛市咁樣係在於加拿大嘅理財呢方面嘅，其實對於金融行業係有利嘅。咁但係當然我覺得話其實事實上即係本身你係應該要去
我會鼓勵啲朋友去了解多啲，咁即係當然話其實係冇錯，個市場升緊嗰陣時，咁當然個個都係開心啦。但係即係當市場大升嗰陣時，個個都話我係可以承受高風險嘅。但係當市場一回落嗰陣時咧，無論之前講話點樣話可以承受幾多咧，個個都會有個恐懼嘅。咁呢個係一個 normal 嘅 investment psychology。我覺得話在於 working with your advisor 點樣去即係去同客人去了解清楚佢哋嘅 investment mindset 嗰個 philosophy 個心理個 behavioral finance 係好緊要嘅，因為呢個唔係即係個個當市道好嗰陣時，個個都好進取，但係即係當話我覺得如果你個 advisor 係即係當然係啦，咁樣㗎啦，牛市個個都好似覺得應該仲有得去嘅，但係你一回嘅時候，可能個承受程度就覺得自己點解高追咗啊咁樣。係啦，跟住當跌嗰陣時就揾人怨㗎啦，係嘛？即係咁，但係我覺得話即係每個人都係當然要衡量翻自己，因為最終嘅決定你都要有一個決定係覺得話我究竟我投資嗰陣時呢一個係咪適合我？呢樣嘢係即係我好似巴菲特又講得啱嘅，即係無論話枕頭股又或者當你係揀投資，好似揀配偶咁樣，你預咗想同佢一生一世嘅嗰種咁樣樣，嗰種咁心態咧會比較令到自己可以即係投資得比較長線舒服啲，而唔會有一個突然之間話哎呀死啦，好似即係嫁錯人嗰種咁樣嘅，即係咁就係啦，有問題啦，係啦。嗱咁啦，我哋呢集咧都講到呢度啦。咁你好多謝 Gary 又可以講咗究竟係關於 mutual fund 啊、ETF 啊同埋啲戶口嘅一啲正常嘅概念同常識啦。咁啊日後咧可能有機會咧，我都祝阿 Gary 咧繼續可能咧揾啲個案啊，即係可能大家你可以留言你哋嘅一啲嘅私人嘅個案啦。咁當然就我哋唔會講到好 privacy 嘅嘢啦，即係每個人嘅需要好難喺網上面可以解答嘅。咁但係咧，我哋都會可能會日後會抽個時間咧，可能係會抽樣一啲問題，跟住就當係喺一個節目入邊咧，去同大家可以剖析翻理財方面啊，或者即係嗱投資我哋就唔想牽涉有啲咩建議啦。咁啊，只不過咧都係希望可以喺呢一個角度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啊，多謝你。好，多謝大家主，thank you。